撞到阿黎歡喎，我哋教會嘅黎歡姊妹喺聯合醫院啊，咁喺嗰度咧，阿女嘅放心啦，哎呀神喺度啊，你知阿女乜都未經過，一睇到黎歡咧你就好放心，咁跟住咧喺聯合車嚟車唔到嘢啊，冇辦法醫啊，咁就即刻轉介去 QE 腦神經科，咁當時腦神經科咧又未有位喎，咁點咧？咁咧？聯合啲人咧就叫我哋叫阿女翻去執嘢，你阿媽要轉去 QE 嗰度腦神經科最好嘅。於是個阿女咧就話：放心啦，因為黎歡喺度嘛，咁啊去咗聯合咯。咁最早知道咧就係吳生啊，佢個仔啊其實好神奇嘅。阿女一個教會嚟嘅電話都冇，嗰時佢出手無策，佢就祈禱。阿女第一時間就祈禱，主啊，佢係求神唔係揾人。跟住求咗神之後咧，神就感動就吳生。佢哋即刻叫話唔可以停打電話俾老師，點解老師冇嚟到？因為你阿吳生嘅嘢有啲咩喪禮嗰啲，我應承咗佢就冇去到。結果咧，你就發現點解老師冇理由咁喎？佢唔係呢啲人喎，點解你唔見到佢就叫話唔可以停打俾我？打俾我唔聽㗎，我入到醫院都未聽。跟住打俾嫲嫲收到之後，媽咪入到醫院啦。咁咧佢就通知阿牧師，咁牧師咧就發散曬所有9萬弟兄姊妹同心一齊為我呼求主，係咪牧師係咪咁？係啊，頭子就係咁樣，所以我好感恩所有9萬嘅弟兄姊妹、讚美操嘅弟兄姊妹、海內外嘅弟兄姊妹、識我嘅群組都為我同心嘅，我真係好感恩，我如果唔係嗰人咧，唔係我冇可能，仲問我點解路能夠到呢個頭部手術？你講你哋都驚㗎，我係由呢度劏到呢度。跟住攞咗頭骨出嚟㗎，頭骨啊！阿黃執事仲幫我叫我翻去紀念個屋冇啦，嗰個紀念人哋嘅頭骨，嗰啲血多到咧，好似瀑布咁。個醫生攞條片嚟俾我，我嗰時我第一次我係乜都唔知㗎，第二次到擺頭骨手術咧我就清醒咗㗎啦，喺嗰間叫做咩醫院啊，靈實啊，喺度療養咗。跟住我一去到去做手術，第二次擺頭骨嘅時候咧。嗰個醫生就同我講：你係咪翻？你係咪翻？你認唔認得我？佢好緊張，我唔知啊，我以為佢認得啲人。你要好感恩，你講連續好多次，你睇嗰個語言嘅驚訝，你知我有幾人？佢話如果你個女咧千時10分鐘嘅煮咧，我當唔到。跟住入去嗰度咧，個醫生咧就同我女講：你媽咪係10分危急，要即刻做手術。嗰個女咧就翻緊，啲由3歲翻教會翻到大嘅嘛，佢個屬靈生命咧係好好嘅。我而家先知道佢幾好，以前唔知嘅，係咪真係？跟住佢即刻祈禱喎，醫生你稍等我祈禱好先。咁醫生知道係基督徒喎，原來個醫生都係非常之虔誠嘅基督徒。佢一祈禱咩咧？佢喺出邊，你琴晚先同我禱告，因為我演少嘅一首歌喺電腦出現咗，咁佢喺度祈禱。祈禱完之後咧就翻嚟，醫生就同佢講啦。你媽咪咧要即刻做手術，如果唔係我生命危險。佢話不過做手術有可能會好多後遺症，半邊不遂啦。跟住佢講咗2句説話，結果醫生好感動。第一句就係、我媽咪係咪啊？我媽咪係大日係吊讚美操讚美主嘅，佢講咗句咁嘅嘢。我媽咪係教堂嘅，如果我吊讚美操咧，啲教堂咧，即係佢係有咁當時有個感動，醫生聽得入腦。跟住咧，不過無論點樣，生又好死又好，都唔會間，我都會同媽咪一齊。呢個媽咪當時就講咗呢2句説話，醫生就開始，神就藉着醫生嘅手進行手術。咁而家你見到我健康地活着係咪？係咪牧師？係咪好感恩啊？俾掌聲啊！俾啲掌聲我只能夠呢個神蹟真係好啦。我每次嘅復診咧，咁我去到第2手術嗰時，個醫生同我講喎，佢話梁美麗啊，你唔使擔心嘅，開你個腦係唔好，生你個腦係唔好。哇！但係嗰個醫生咧成天使咁啊，幾打成醫生我當日，我之前我恐懼到不得了，我咧我覺得點算啊？主啊主，你唔會俾我死㗎，你唔會俾我死㗎，你死咗我死咗之後咧，我點去榮耀你啊？你讚美操嗰啲9萬嗰啲，我啲學生你賜咁家長俾我學生我點去榮耀你啊？我真係咁嗌佢喺度喊，喺度嗌佢，嗌到咧咩時候咧？你只要信，不要怕，你嘅生命存留都係在乎我，我好清
日係做環球收集頭嗰啲手術，佢見啱一個咁天使嘅醫生，唔係見啱啊，即係第二個呢樣嘢。咁咧，我做完到第二次手術，就頭骨就擺咗落去嗱呢度多啲，呢啲咩血咧多到咧，個醫生俾我睇到，佢好似瀑布咁㗎。呢度要開個窿，引水道咁，好似啲坑渠塞咁。同阿女話咧，我個腦水啊，腦水唔知做咩，嗰個體咧已經係偏移咗㗎啦，即係好似洪水爆發咁，嗰啲水啲血衝走我腦，已經歪咗㗎啦，唔做就即刻死嘅真係，真係好恐怖啊！而家所以好感恩個醫生，我感恩你有個好好嘅腦，真係咁樣，你識得咁樣嚟嘅。我聽完之後我就好感動，呢次唔神會直接嘅話刀幫我做到完整無缺，佢就拉到醫生你無論點都叫我媽咪即係佢所有嘢減到最輕啦，你係咁樣講啦，咁就係咁啦。好啦，第二次擺頭骨，佢拎完片嚟俾我睇嘅時候，你唔使擔心，我係開你腦嗰個，我又係生你腦，哇！我哋唔大個，如果開個腦一個，生個腦一個大個，你叫有幾大鑊係？所以嗰時我好鎮定啊，開我哋腦係我生你腦啊，佢咪笑住同我講喎，佢唔係嗰啲乜嘢醫生同你嗰啲天使喎，我話李醫生，我覺得你係好似天使咁啊，差派你天父差派你嚟，我知道係基督徒，差派你嚟救助我，咁跟住我成晚都冇即係冇驚到啊，嗰晚就咁樣度過做埋啲頭骨嘅手術，擺埋入去，而家好好啊，即係你諗下由呢度拖到呢度跟住呢度血流要整到啲引水道啊，將嗰啲頭部要浸晒啲嘢整晒出嚟。好啦，仲有一次咧，我又唔識醒啊，昏迷啊唔醒啊，我講唔到嘢，我喉嚨講唔到嘢點聲，又要做手術，要切咗個喉嚨出嚟嘅話，前日阿嫲先同我講點解？今次咧，個女就話：你知唔知媽咪？爭戰嘅武器就係敬拜，所以佢又敬拜喺個床邊派。我要將，大家講話都唱嗰首歌啦。我要向東山舉，而家大唱多次。我要向東山舉目，我的幫助從何而來？我的幫助從造天地的耶和華而來。再嚟多次，我要向東山舉目，我的幫助從何而來？我的幫一齊舉目，從造天地的耶和華而來。成個9萬個弟兄姊妹俾你知嘅，就係為我唱呢首歌，所以上帝聽禱告，我哋同心合力一齊高舉此耶和華嘅名，咁我係有今日。如果主唔聽點啊？我啲學生我教咗10幾年，佢嚟探我跪低為我祈禱，我哋乜都唔識做，於是我乜嘢都唔識做，就係跪低為你祈禱。佢話我點識祈禱啊？你細個時教我哋㗎嘛，咁咪做祈禱咯。我又唔知尋我話，我小朋友你哋咧，因為童真係邊個嚟聽㗎？咁就係咁樣，但係我行過呢個死人嘅幽谷。好啦，就呢個好難嘅，一直到而家，我今日好嘢都唔好係好正嘅，下邊都要行。我哋嘅神咧，真係又真又活。我經歷咗約伯記講咧，以前我風聞有你，我而家親眼見到主啟示我，真係好正各位我哋主。我以前冇經歷嘅，我信主冇經歷嘅，但係我經歷呢個世人覺得我係苦難，但係我覺得係恩典，係神俾我好多個恩典。一陣有條片咧，係我去信咗耶穌之後，佢一生嘅恩典之路。我多謝阿媽Vicky，佢幫我就做嗰條動物片，佢又唔知點收藏我好多相片，我唔知。咁跟住咧，我就話我驚我到時唔分享，因為主咁錫我，咁以為幾個女友都變成啦，所以就認真咁去幫我做嗰條片咁啊，好簡單嘅。咁我會有啲少講啦，差唔多啦。呢個咧就係我一直睇頭先啊，佢哋講啦，
詩篇23篇，呢、個就係我出咗院之後，天父賜俾我個佳美之地，到戲院。我一出嚟咧，我收到咧，我就喺嗰度跳嘅，耶和華係我王仔。耶和華係我杯中個份，我所得嘅地為我持守。呢度翻出嚟就係唔可人工片嘅故事，因為我冇帶佢睇嗰度睇緊唔知咩嚇睇波啊！呢個咧就係我翻嚟之後主俾我安慰我嘅身心靈，此時憂愁卻常常喜樂，此時貧窮卻好富足，卻叫好多人富足。只是一無所有，但卻樣樣都有，因為我有主，就樣樣都有。呢個係我經歷。呢個就係10週年啊，10週年嘅晚會。呢個就係天父花園，係我13年前。收到個站，天父開之後，你要點讚你出？我喺嗰度開個天父花園，日喺度親近神叫求你點樣帶我帶讚你出，我驚帶唔記咗啊！所以日7點喺度上起山嘅，喺度親近佢。你帶領一個花園都祝福咗好多唔單止人嘅信咯，經歷咗信，呢個苦難嘅我經歷咗信。信少啲係都唔好嘅。